佢究竟喺佢條尾巴嗰度揾乜嘢呢？嗱，熊貓個內射就係咁樣樣噶啦。呢隻安咧喺內室度瞓緊覺，睇唔到啦，我哋。我哋只係透過電視機睇到安喺內室裏邊瞓緊覺啦。趴咗喺飲水器嗰度啊！而家安原來咧睇大熊貓咧都要講運氣嘅，唔係一定睇到嘅嚇。